Hello，歡迎翻到嚟我嘅 YouTube channel，我係 Daniel 啊。今日咧好開心又見到大家啦。我喺2026年決定要做呢個 YouTuber，咁所以咧呢條應該係我第二條鋪嘅YouTube 影片係即係認真做 YouTuber。希望大家都中意呢個 channel 啦。我都仲 figure out 緊點樣拍或者有啲咩題材啦。咁就過咗呢十幾日咧，2026年依家係11月17號，咁我就希望咧可以拍到啲唔同類型嘅片啦。咁大家知啦，因為我係一個即係化妝師啊嘛，咁嚟緊亦都會去旅居嘅生活啦。希望又可以分享到啲生活嘅嘢俾大家聽下啦，同埋咧就我喺化妝上面會接觸到嘅東西嘅任何嘢咁樣啦。今日咧就特別少少，會想同大家分享下咧我收到嘅公關品啦。咁咧就事不宜遲啦，因為都收到唔少嘅嘢嘅，咁就同大家開始之前咧，我希望你哋可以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同埋 like 呢條片啦，share 俾你嘅朋友聽咧。喂，原來呢個人要做 YouTuber 啦，係啦，希望大家都睇得開心啦。逐樣嘢講，我都冇特別分類係點樣啦，攞到邊樣就攞邊樣啦。因為我係化妝師啊嘛，咁所以我收到嘢咧，大部分都係即係 beauty 相關嘅化妝護膚相關嘅，咁呢啲類型會比較多少少，咁唔知遲啲會唔會有收到其他啦，但係就係啦，我就想同大家逐樣講，咁咧第一樣要講咧就係 L-Beyond 呢個品牌，日本呢個健康水嗰個品牌，咁佢送咗呢個農曆年嘅禮物俾我，係啦，呢個咧就係佢哋嘅新年嘅禮物啦，咁就因為咧佢哋呢個面部精華油咧就攞咗 She.com 嘅最喜愛面部精華油呢個獎，咁所以咧就都送咗過嚟多士。咁其實咧我係有份投呢個票嘅，因為咧上年 She.com 揾咗我做呢個美妝專業評審嘛，咁所以就我有份投呢個票。呢個可能都係我嘅其中一票啊，唔知係啦。咁咧就有呢個 Fresh Luminous Herbal Oil，咁就呢支有40ml都幾多個份量，因為平時啲 facial 可能係30ml或者係啦30ml為主。跟住咧就有佢哋嘅健康水，呢個健康水我有用過，幾中意，因為佢個搽完之後個皮膚係會透啲、白淨啲，可以即刻飲爆水嘅嗰種感覺。跟住咧就有啲 cotton pad 係啦，應該係我嚟用嗰個化妝水嘅。跟住咧仲有呢一個利是封係啦，因為過年啦，咁所以有個利是封，佢係好日式嘅，呢個有日式嘅感覺啊，又有櫻花又有鳥居咁樣。多謝 L-Beyond。好，下一樣嘢咧，噔噔係呢一個袋啊，呢個化妝袋好靚啊，有一種 Bottega 嘅感覺咯。跟住佢都幾大嘅，大過個頭。個化妝袋真係幾靚。嗱，你睇下個袋咧咁大啦，跟住入面呢個拼色啊，拼得幾靚啦，呢個卡其色，再配呢個淺粉色、灰粉色咁樣，入面個容量又夠大啦，即係裝到好多嘢啦。跟住呢度又有個拉鏈可以攝啲細件啲嘅 tool 啦，或者長啲嗰啲 tools 啦，扁啲嘅。跟住呢度都仲有個拉鏈可以裝啲細嘢喎。跟住另外呢一邊咧就有2個 pocket 仔。喂，唔錯喎，呢個保存起嚟，等我用咗佢先。講翻個產品先，呢個品牌送過嚟咧係 Medic Revival，我冇記錯咧係 Perfect 美容院嗰個 group 嘅出嘅產品嚟嘅，咁就噔噔送咗2樣嘢喺入面，咁咧 technically 2樣嘢啦嚇，咁入面有啲咩咧？呢一個咧係有一個 silicone 嘅 patch 啦，我睇 Instagram 啲片有見過一個 ad 係有做到呢個嘅，好揾咗宇美介紹嘅。anyway， 跟住呢個就係嗰個應該係佢個 needle，即係嗰個微針嗰個 pad，咁就用呢一個擺落喺呢一度黐住咗嗰個微針，然之後吉喺塊面，然之後就再搽呢一個精華落去。呢一個佢應該係佢話係光澤嘅外魅體精華。外魅體精華，要試下啦，呢個試下先知個感覺係點。跟住咧就有盒 mask 係 Hydro Gel Mask，即係敷幾個鐘嗰啲咧，應該係佢話敷15至20分鐘。OK，Gel Mask very good，試下，多謝。
係啦，試下個感覺先介紹到呢啲真係，因為我同大家開箱呢個咧都係我啱啱收到嘅嘢，可能有啲係未試啦，或者係有啲係真係啱啱同大家一齊查，我先知係咩嚟嘅咯，所以就冇乜用後感分享，純粹係分享有啲咩 first impression 咁樣。好，跟住下一個係 Bobbi Brown 咁樣兩件，一個係 cleansing oil。我有用開佢哋卸妝油，可能係嗰、個泵嗰個卸妝油。唔係喎，呢個係呢個係另外一支嚟喎，咁搞笑嘅。呢個係有啲似嗰啲眼唇卸妝嗰啲樣咯。佢係 Rich Soothing Cleansing Oil，可能係新款嚟㗎。睇下先，咁得意係倒出嚟㗎呢個。同埋佢係漸變色㗎，你睇唔睇到？係漸變色嘅顏色，可能係一款潤啲嘢喎，因為佢有啲油有啲水咁樣。唔知咧，有啲精華唔知啊。要試下添啲，同平時我用開佢哋嗰個透明嗰個卸妝油有啲唔同。跟住係個 Pilot 馬蓮嘅設計，噔噔霧面紅色幾摸落去幾靚，有啲皮嘅感覺，但係即係唔係皮啦嚇。跟住之後呢個花紋立體幾靚喎，唔錯。打開係咩色先？打開係咁樣嘅，呢個係一罐 Bobbi Brown 嗰啲顏色啦，nude 嘅顏色啦，三個唔閃一個閃。MAC 送俾我嘅禮物，呢個係新出嘅系列啊，我估應該係 renew 咗 formula 啦嚇，係 Powder Kiss 嘅系列。咁咧就有唇膏，出咗唇膏同埋一個唇同嘴兩用嘅 mousse 咁樣咯。係個盒係咁樣。聖誕可以做個 ornaments 咯，即係聖誕樹個 ornaments。anyways，好，打開入面咧有兩支唇膏，個顏色係 Breakthrough，一個顏色係 Take It。霧面樽身，中間黑色令寫住 MAC 幾靚。MAC 嘅包裝真係提升咗唔少啊！都係子彈唇膏，但係個質感係好咗，同埋摸上手幾重身。兩個顏色係咁樣 nude 嘅顏色，我中意呢啲 nude 嘅顏色，同埋 Powder Kiss 我冇記錯，佢哋舊嗰 formula 其實已經係好薄、好輕、好粉嘅感覺，唔會搽咗好厚咯。所以如果想個嘴係好霧面、好 powdery、好輕咧，其實 Powder Kiss 係幾好啊！多謝 MAC，呢個係 SK-II 嘅禮物。呢個係佢哋 LSP 嘅系列，金色嘅，即係白色金色嘅包裝。咁就入面有啲咩咧？有三樣嘢，一個係橡筋，紮頭髮嘅橡筋，不過用唔着。跟住下一個係一條綁頭髮嘅美容巾，即係做 facial 嗰陣時綁頭髮應該係會好啲，不過我都用唔着。另外一條係一條毛巾，三樣嘢。如果係有 Mashuli 屋企做按摩，就可能用得着，會幾好，幾得意。跟住咧就係呢個袋入面係我去做 workshop 嘅時候，即係佢哋嘅個 event 啦，跟住有個 workshop 啦，咁啊做咗呢個陶瓷嘅碗係金繼嘅系列，咁我不如都 briefly 講下啦，因為 SK-II 神仙水好出名啦。咁而呢個 LSP 系列係即係咩一回事咧？其實咧佢哋上年已經出咗呢個系列㗎啦。咁我上年亦都係第一批可以試到呢個系列嘅人啦，佢哋就送咗一套俾我試。咁SK-II 嘅神仙水好出名啦，而LSP 呢個系列咧係更加 advanced 嘅，咁亦都係佢哋即係最 prestige 嘅系列啦。咁呢一個系列咧，佢用咗40年時間，即係 SK-II 用咗40年時間咧，去研究呢個佢哋嘅科研啦。咁就做咗呢一套系列出嚟。咁呢40年時間，佢哋咧喺個 Pitera 嗰度咧鑽研得好足夠啦，即係已經發揮得好好啦。咁同埋咧，因為佢哋個成分咧真係好厲害，佢哋將 Pitera 呢個成分咧係擺咗喺成分入面最大嘅 percentage，咁係有8倍濃度嘅 Pitera 啦，同埋咧喺個成分表入面咧，其實佢係排緊第一位，意思即係話咧，平時即係嗰個濃嗰個多與少咧，你最多就一定係頭啦，喺個成分表嗰度，咁越少就越喺後面啦。通常咧喺護膚品嘅世界入面咧，第一樣嘢咧
嘅成分咧，可能都係水或者係甘油一啲呢兩樣嘅成分啦。而 LSP 呢個系列咧，佢最多嘅成分第一樣就係 Pitera， 咁所以 Pitera 個濃度好高。發揮嘅效果亦都係發揮得最極致最好咯。咁而你會見到咧，佢係一個白色同埋金色嘅設計啦。咁我咪話佢金計嘅，即係金計係咩咧？其實係一個日本嘅手藝嚟嘅。咁譬如咧，好似有啲陶瓷啊，或者有啲即係花樽啊，佢會爛咗嘅話咧，好日本人咧佢哋就會修復，咁就用金箔嘅工藝咧去拼砌翻嗰個裂咗嘅陶瓷，咁就唔會抌咗佢咯。咁而就好似我哋即係 SK-II 就用咗呢一個 concept 咧，就擺咗落去佢哋嘅護膚品入面啦。即係譬如好似我哋皮膚啦，受損咗之後咧，咁佢咧就會用佢哋嘅護膚品去幫你修復翻我哋個皮膚，然之後令到佢咧組成一個新嘅模樣去繼續存在喺呢個世界上面。咁就唔係重生嘅概念咯。我覺得係即係唔係砍掉重練嘅概念，而係你有嘅經歷去令到你更加之靚咯。咁我覺得呢個故事我係好 buy 好中意嘅。咁所以就除咗個產品好用啦，亦都係個故事亦都係好吸引。希望我喺呢度分享咗呢個故事，大家係覺得有興趣咯，就唔單單係淨係個產品咁樣。因為我哋其實咧好多時喺唔同嘅 event 咧係會有好多好 unique 嘅 experience，但係佢哋又講咗啲故事，但係其實冇人再 deliver 俾其他人去知道咯。咁而我係好中意聽呢個故事嘅人嚟嘅，所以就係啦，多謝 SK-II。咁我呢個金計 LSP 嘅故事講完，佢個系列唔係叫金計，叫 LSP 係啦。跟住咧下一樣要收到咧就係 Tom Ford Beauty 嘅禮物啦。咁就有呢個 burgundy 色嘅化妝袋配銀色嘅 hardware。咁咧呢個袋幾好啊，join passport 或者一啲輕便啲嘅做內袋都唔錯。咁咧另外有兩樣嘢啦，一個咧就係 Oud 嘅香水50ml 嘅，不過我呢個味係敏感嘅，佢入面有一種成分我應該係聞唔到，噴咗會暈，所以就可能送俾朋友。跟住咧就係一個唇膏，呢一個係佢哋呢一個launch 係一個香水叫做 Figue Erotique，即係熱情果嘅味道，係啦，係咪啊？sorry，無花果無花果嘅味道，係啦，咁就無花果嘅香水啦嚇，咁就比較情慾啲嘅感覺啦，即係因為佢呢個水果香嘅呢個系列咧係比較性感啲、情慾啲嘅，咁所以就Figue Erotique 啦，佢哋個喺亞洲買就即係 high 咗嗰個 Erotique 呢個字啦，係啦，咁就有呢個唇膏都係同一個系列，咁就有個鱷魚皮嘅包裝，然之後個顏色係咁樣嘅，呢一個應該係光澤㗎，係啊，sorry，Satin Matte 嚟嘅，即係就斷光少少，唔係好靚嘅效果。多謝 Tom Ford。呢個擺咗喺側邊就要講咗佢先啦，如果唔係有啲難講。呢個咁靚嘅係 from Chanel Beauty 送俾我嘅禮物。呢一個旗款咧，真係好靚，好中意啊！我亂擺，因為我唔識擺唔識玩呢個旗啊。不過我大概擺啦嚇。咁咧就佢哋咧出咗呢一個 Rouge Noir 呢個系列啦，咁就好開心又收到一啲咁特別嘅禮物啦。咁除咗嗰個棋盤之外咧，其實都仲有啲產品嘅。咁我就逐樣講啦。Rouge Noir 咧，其實咧就係佢哋呢一個2026年嘅春季嘅before 春季出嘅一個特別嘅系列啦。咁就有呢個 palette，最主要係會講呢個 palette 啦。咁就呢個係一個面同埋胭脂都可以胭脂同埋眼都可以用到嘅 palette 啦。咁4個顏色，咁咧就有呢個 burgundy 嘅顏色，酒紅色嘅設計啦，都唔可以叫 burgundy 嘅。總之呢個顏色叫做 Rouge Noir 啦。anyway，咁有2支唇膏送咗俾我，一支係 Rouge Noir 呢個顏色，
呢個唔係黑又唔係紅嘅顏色咯，就係好 Chanel 嘅一個顏色。咁咧就另外有一個都係 Rouge Noir 嘅 Lip Lacquer。呢一個系列咧，我都想講下個故事俾大家聽啦。咁咧話説咧喺話説咧喺1995年嘅呢個fashion show 入面咧，係Karl Lagerfeld 咧就首次公開咗呢一個 Rouge Noir 嘅顏色啦。呢個系列咧就 Rouge Noir 啦顏色咧就係唔係黑又唔係紅，喺兩個顏色嘅中間嘅。咁呢一個顏色咧就係當時咧喺1995年嗰個 fashion show 入面咧第一次面世喺呢個世界上面嘅。咁一出咗之後咧，即刻係轟動咗成個時尚界啦。好多人就即係為咗想要呢個顏色嘅指甲油，所以而買咗即係排咗好耐隊 waitlist 咗好耐先至去買佢嗰個指甲油，因為當時係出現咗喺個 model 上嘅指甲上面嘅，即係個 fashion show 點樣出現就係喺佢哋嘅指甲上面呈現咗呢個顏色。咁而呢個 Rouge Noir 顏色其實亦都係Chanel 2.5嗰個袋個內襯嗰一個顏色嚟㗎，所以咧係真係好 Chanel 嘅顏色咯。喺當時嘅社會上面，其實係好少人搽呢個顏色嘅指甲油嘅。咁亦都係因為呢一個顏色啦，所以咧就有好多女仔搽呢個指甲油咧，就象徵住女性嘅力量咁樣咯。咁所以喺2026年呢個時候咧，佢哋就重新再演繹咗 Rouge Noir 呢個嘅顏色啦，去出咗彩妝嘅系列。咁所以就比較有故事性啲嘅嘢咯，因為 Chanel 好多時都就係講故事去呈現成個系列咁樣，同埋佢哋個靈感嘅來源。咁而亦都係我好中意 Chanel 嘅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咁啦。Rouge Noir，多謝 Chanel，thank you。Skincare Matter of Fact 呢個佢哋送俾我未試用啊，不過咧就想同大家講下啦。咁就係一個科研嘅護膚品，咁就美國品牌啦。咁佢呢一個系列咧，你見到呢張卡就知道啦。佢嗰個包裝咧係簡約啲嘅，即係白色啦、藍色啦嘅包裝啦。咁而佢咧係嗰個 visual 係咁樣嘅，好 natural 嘅 beauty 嚟嘅，唔係嗰啲好 blur 好磨嗰啲。咁因為佢係一個我諗佢係科研嘅產品啦，咁所以就比較簡約啲、高效啲，同埋講求個效果多啲，亦都係你知美國嘅文化都依家係好講求embrace 咁樣噶嘛，係啦。咁入面有啲咩咧？好，有呢4支係barrier and antioxidant treatment， 應該係一個 ampoule 嘅精華咁樣啦。跟住咧就有個 cleanser 啦，有個 serum 啦，有兩個 serum， 一個 brightening 同埋 firming 嘅，另外一個咧係 resurfacing 同埋 hydrating 嘅 serum， 跟住有兩個 moisturizer， 一個係保濕嘅 hydrating， 一個係 age defying， 所以咧就係啦，有幾樣嘢收到，咁我就要花少少時間認真試下呢一個產品係點樣，我先至可以分享到我嘅感受，就係咁。多謝 Matter of Fact 重磅。得啦，係 Hermès。OK， 呢個係今年嘅一個大 launch， 雖然今年只係過咗10幾日，但係應該係佢哋嘅大 launch。咁咧就係 Hermès Plein Air Luminous Matte Skincare Foundation 嘅 launch。咁咧呢一個係佢哋個 launch 嗰本內容嗰本書啦，咁樣咁就我好中意呢啲書啦，因為其實佢唔係好多頁咯，但係佢每一頁都好厚，好有收藏價值啦。咁就由講到佢哋個靈感啦，跟住即係點樣設計啦，產品嗰個包裝啦，係有啲咩安排啦，有啲咩特點啦，都擺晒喺呢一度嘅。咁所以咧，我就一定會儲起呢一本咁靚嘅書。就係產品啦，咁咧就係呢個馬蹄造型嘅盒啊，好靚好特別。咁咧就有 Hermès 嘅 Primer 啦，Perfecting Primer， 同埋呢個啱啱講呢個 Luminous Matte Skincare Foundation。咁就佢個樽咧真係好特別咯，即係長高身啦，玻璃樽，然之後上面係 Luminous， 下面係 Matte， 所以就代表住 Luminous Matte Foundation 呢件事。然之後一如以往啦，個蓋咧係到美麗，好靚，好中意。係啦，呢一支 foundation 咧係透薄
我已經搽緊啦，其實咁做咗出嚟咧係一個低調光澤嘅感覺，唔係好靚，唔係好 matte，兩樣嘢中間啱啱好，好似 BB 嘅皮膚，即係你知 BB 嗰啲皮膚好靚好無瑕啦，同時之間咧其實佢係有少少的咁多嘅光澤反映出嚟喺啲面毛上面係有少少反光咁樣，咁所以就係有一種 BB 嘅皮膚嘅效果。或者其實可能係馬嘅毛嘅效果咯，係一種好光滑嘅感覺，好 polish 咗嘅感覺，但係你唔覺得係好張揚、好高調、好 amass、好 sophisticated 嘅妝效。跟住咧有呢一個 mixing plate 加埋個 spatula， 係啦，呢個 spatula 係 silicone 嘅，咁就容易啲清潔。就仲有一支 foundation brush。呢支 foundation brush 我真係要講啦，咁咧你知啦，即係做一個化妝師工具係好重要噶嘛。呢一支筆咧個形狀咧設計出嚟咧就係其實係一個馬蹄嘅造型 ，OK， 好特別啦，好靚啦，然之後嗰個 shape 係咁樣少少糊咗上去啦。咁呢一種 shape 咧都好少見，因為都比較難做啲啦。然之後呢個頭咁樣圓啲嘅，所以個接觸面都有喺度，唔會太細。咁Hermès 嘅呢個金色嘅 handle 啦，然之後咧有個木嘅柄啦，咁而佢個柄咧比較長啲，咁所以咧你攞嘅時候可以喺前啲啦，可以攞後啲啦，咁所以發出嚟個力咧都會有啲唔一樣。咁短啲近啲嘅時候咧，你印出嚟咧就會實啲啦。攞出啲嘅時候發出嚟咧就會 soft 啲嘅一個 finish。咁而呢個木咧好輕，攞上手嘅時候你攞上手嘅力度咧輕啲咧，你搽出嚟都會輕啲，咁所以咧就唔會太實咯，同埋好舒服咯個感覺。我琴日咧其實已經拍咗一條片係喺 Instagram 上面 post 咗出嚟，點樣用用呢一套嘢嘅 unboxing 嘅 video 啦。咁呢一個筆咧個掃咧上出嚟嘅感覺咧，真係好似咧有隻腳仔喺你塊面行下咁樣，好舒服啊！好似隻獨角獸喺塊面度行下咁，雖然我冇見到獨角獸，大家都應該冇見過，不過就好 soft touch 咯個感覺，好中意。多謝 Hermès，咁咧就好榮幸可以收到呢一個開箱啊 Hermès，thank you。跟住咧就係 Remover 係 from 上年開始，我哋即係有緊密嘅合作嘅一個品牌啦。多謝 Remover 中意我嘅 content 同埋中意我嘅事業咁樣，好支持啦。咁就 Remover 送咗紅色嘅東西俾我，呢個佢哋每一次送嘢都好特別嘅，即係唔係一啲你會買到嘅嘢咯，同埋係好工藝嘅嘢嚟嘅，所以就好特別係啦。咁就手寫嘅字啦嚇，呢度 Dear Daniel，OK，thank you，好開心。咁就鴻運新年一馬當先，sorry，好運新年一馬當先，係啦。咁就係新年嘅禮物係咩咧？噔噔，係利是封啊！哇 Remover 嘅利是封，我要睇下佢個設計係點，因為佢哋嘅設計係真係 one of a kind 咯，所以佢先係 Remover 咯，係咪先？好，有貼紙喺入面嘅喎，勁靚啦，係馬型嘅設計啦，咁啊兩個唔同嘅馬嘅 shape 啦，有奔馳中嘅，跟住之後有另一隻好可愛啊，好中意啊，跟住又有水墨畫，哇，好靚喎，係咪咁拼嘅咧？係咪咁嘅？唔係，但係喂好靚啊！好靚啊 Remover 做得好好啊，好特別啊，即係唔係一啲好 generic 嘅，真係有 design 嘅嘢咯。好，跟住睇下個利是封，個利是封係咁樣嘅。喂，呢個係啱啱嗰隻馬咯。喂，佢可以喐㗎。喂，好 Q 啊，可以喐嚟喐去㗎。呢隻馬，喂，好靚喎，同埋佢係有水墨畫嗰個筆觸嘅 finish 咯，好靚啊，同埋長嘅利是封先至唔會摺咗啲銀紙，非常之好。多謝 Remover，thank you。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咗我呢10日收到嘅公關品啦。哇，每一樣嘢都好特別咯，即係 from Chanel 棋盤、
Hermès first launch，一套 skincare，好靚嘅化妝袋，工藝每一樣嘢都好有故事，好中意啊，係啦，希望大家都中意呢類型嘅影片啦。我睇下會唔會可以喺每一條片講啲關於產品嘅嘢上面，或者關於嗰個品牌嘅時候，我都講少少佢嘅歷史或者佢哋嘅故事。因為其實老實講咧，你買一件產品係一個價錢啦，然之後佢賦予嘅價值其實好多時就係嗰個。即係當然個使用嘅感受啦，或者係上出嚟嗰個效果啦，而更加多嘅嘢可能係佢個故事咯，即係點解我會咁中意 Chanel，點解我會咁中意 SK-II，點解我會咁中意 Hermès，其實全部都係因為佢哋嘅故事好打動到我，所以先至會令到我覺得更加之明白體會係啊，即係 Credible、Porter 又係 La Mer 又係，所以好似拆禮物咁樣啦，咁我最後咧要提大家都係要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呢個 YouTube channel 啦，咁我可以希望快啲多啲 followers 啦，快啲多啲 comment 啦，你有啲咩想睇咧，都記得喺樓下 comment 話俾我聽，或者同我傾下偈，有啲咩覺得好有趣、好得意，或者覺得個故事都好有趣嘅，你想話俾我聽咧，都可以喺下面留言話俾我聽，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